呢條線路係啱㗎 ，Google 地圖啊，但係咁喎，佢前邊係寫住400㗎喎，哇，好神奇！溫泉蛋，溫泉蛋啊！係啦。哦，似地嗰日嗰個啦，就係用啲咁樣嘅滾水浸出嚟嘅，牛油味道。但係呢個咧，個麵包咧係烘到啱脆卜卜嘅，肉呢啲雞嘅煎蛋，下面啲人喺度排緊隊，應該係買啲小食吧。應該係啊，燒雞肉嗰啲啦。糊應該係燒羊肉串係嘛？嗰啲餅啊。雞肉餅啊？哦。冇咁誇張喎。哦，公司樓下有一檔，開嗰3日就好熱鬧。我嘅中國嘅節目。啊，我知啊，公司樓下有一檔咯。呢度賣5蚊，公司樓下都係賣5蚊，不過人民幣。真係好中意食呢啲喎，呢度又有一檔。哦，雞扒。啊，馬鈴薯有中文好叻喎！呢個你哋殺到過嚟呢邊添，竟然真係諗佢唔到啊！哦，原來行下兜翻過嚟就係亞來街。其實如果真係諗唔到，我哋聽晚可以又再嚟亞來街都得㗎。係啊，因為夜晚唔好去咁遠啊嘛。亞來街，咦，熱鬧啊！咩？咪就琴晚嚟過嗰度咯。係啊，嗰陣味好熟啦，個女話。咪喺呢度過嚟嘅咯。行後邊嗰條街咯，件事情係咁嘅。有觀眾咧，即係睇咗我哋之前嗰啲影片啦，佢哋都教路啊，話確實而家貓山王唔係最靚嘅時候，最靚咧呢個季節啦，黑刺。咁睇嚟琴晚冇食錯啊。香港都有嘅，如果咧真係要翻到去大灣區咧食榴蓮咧又平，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咧，可能真係香港。呢度喎，唔係同沙巴一樣咯，445啊嘛，沙巴係446啊嘛，就問嘅係嘛？哇嗱，講緊係對100蚊美金可以換到445蚊換錢。嗯，今日唔係最後一晚過嚟呢度啊，但係而家可以落嗰個定論咧，就係有機會真係再嚟啊！你唔使去好遠啊，其實淨係吉隆坡唔好諗啊。係啊，吉隆坡、沙巴都夠晒玩。吉隆坡啊，沙巴我都唔沙巴，淨係吉隆坡搭飛機。大把未。譬如話你機票，琴日你睇到幾錢話？310幾。310幾平起身啊，低價。咁啊簽證又唔使錢嘅喎，咁你淨係買個機票，係咪？咁啊喺機場出嚟，你可以搭啲平啲嘅車。咁其實住嘅話，如果係雙人房咧，其實係可以好平㗎。好多選擇多好多，又或者俾到我哋咁嘅費用咧，可以住到好靚嘅。咁啊睇你點揀啦。咁啊，即係圍到咧，你譬如話1000蚊人民幣，其實玩2到3日啊，梗係慳住好慳嗰種使啊，都唔係唔得。咁啊，你話梗係鬆動啲好啲啦，1000蚊就未免太少。咁你話啊有得300零400蚊美金？住得好啊，食得好好啊！呢度係唱卡拉 OK 啊，到嗰個綠色字寫住啊，家庭卡拉 OK 啊，哎呀，好彩讀過書啫，咩啊？唔知幾錢啊？Promotion 10蚊咯，嗰度睇見。哦，開業優惠10蚊。接落嚟，我哋又去日本百貨公司，就唔買蘋果啦，買朱古力。睇下點樣落去先。呢度係賣衫嘅啫喎，就百貨商場啦。第二個咧10號胡同，阿蔡生嗰個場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即係唔係呢度啊，後邊啊，係啊。咁啊呢度上邊咧，據說咧影嗰個天鐵咧又係好靚嘅，我哋都唔上去啦。全部都係食啲日本。唔係，Taco 又有。嗱，嗰度寫日本咩啊？咩漢堡啊？或者小食咯，又係呢啲。對面咧就係先頭我哋去食嗰個餐廳嗰度咯，正對面。因為原來佢仲有好多層㗎嚇。呢度咧咪就係咧，阿蔡生嗰度咯。其實咧住都算可以啦，嗬，又唔算係太貴。即係呢邊咧就食嘅方便。因為我哋呢邊咧就嗰啲貴價酒嗰啲感覺㗎。樓下咧想揾間便利店都冇喎。呢邊係大把啦。呢度方便好多。呢邊賣麵包嘅、雪糕嘅、
哦，呢邊又係另外一邊啊，嗰個十字路口的另外一邊。哇！喺呢邊好旺。係啊，着住大熊貓添。咁我哋都唔去百貨公司啦嚇，行下前邊睇下有冇，仲有泰國奶茶，係睇下聽晚食都得噶嘛，或者下次嚟都得㗎，係咪？一間綠色嘅都好靚，啲裝修。下巴咧就成條街都有㗎啦，呢度又有雞嘅13蚊，牛嘅17蚊，就喺呢度食咯。阿拉伯啊，仲有水煙添，啊！呢度冇之後坐得咁舒服啦。哇！馬來西亞真係多民族，好融合喎。嗱，嘢又冇嘢買啦，見咁紅，又嚟行下啦。有觀眾話到俾我哋聽嘅，吉隆坡咧行咩咧就行商場嘅啫。佢話仲多過香港，唔係啊，好多嘢行啦嚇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度就整到前邊嗰個中庭嗰度買嗰啲中國嗰啲特產啊嘛，奢侈品、衫，咩利維亞嗰啲哦，化妝品，哇！呢個咁似，呢個似咩商場？西城都會，差唔多啦，都係咁嘅嘢。有隻貓咯，好有錢嘅貓咯。哦，嗰個係嗰個公仔贊助啊！啊，嗰個就係嗰個盲盒公仔啊，贊助啊！醒獅啊！喺上邊嗰啲廣告，啊呢度大頭髮，邊咧就睇燈籠。咁我哋係咁樣過去，穿過去係，哇呢度仲勁，呢度係咁大個噴水池喎，有3個大碗喺上邊，哇！有賣手袋嘅啦 ，LV 啦，咁我哋穿過商場過去，因為地圖軟件係咁寫㗎嚇。哦，呢個位打卡靚啊！呢個位啱啱影到嗰啲隻碗啊！哇！既然都嚟到啦，聽晚應該唔會再嚟嘅，因為呢啲買人唔買嚟睇下嘅啫，都係唔會再過嚟呢個商場㗎嘛。裏邊會見到好多燈籠啫，好多係賣化妝品，成個商場賣化妝品，哇！好多燈籠，仲多過一德路啊嚇！啊呢度有 show 睇啊！應該喺後邊唱緊歌吧？哇！上邊嗰啲燈籠非常之多。海港城有冇咁多咧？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？下邊就行落去影相啊，係嘛？中國嘅龍定係啊，今年係蛇年啊！嗱，嗰度咪條蛇啦，幾搞笑嗰條蛇。而家翻酒店啊嚇！我哋入嚟咧2個原因係睇見啲燈籠咁靚，第二個咧唔係涼冷氣又係其中一個啦，仲有嗰個咧嗰個人行天橋啊，其實就喺度穿得到過去嘅。就唔使行出邊咁。係啦，又唔使咁人多車多，又換下個畫面咁啦嚇。應該繼續行就係嘅啦。不過咧，手提電話地圖咧，都係啊，全部都名店啦。阿瑪尼呢個啊，隨便阿瑪尼啊 ，Chanel 咯，聖羅蘭咯，有 DKNY 你睇下上邊，睇唔睇到？呢度仲有酒吧添啊！哦，仲有呢個5個人嘅快餐店喺美國先有嘅啫。係啊，呢個酒吧一條街喎。哦，有時話行下睇下都好啊。開下眼界啊！呢個係食，我呢個係食嘢嘅啫，酒吧都係星巴克啦。哦，呢度仲有換錢嘅，據說啊嚇，呢個又係好抵嘅。Lulumoney 行天橋咧就喺前邊啦，睇唔睇到？喺呢度穿過去。啊，咁我識啦。咦，金月樓添喎，仲有金碧輝煌喎。粵菜喎。粵菜喎。大龍蝦喎。
魚翅喎，應該唔會平嘅，梗係唔平啦，行啦。Hello， 早晨，又嚟到倒數一日啦，喺馬來西亞。咁咧，先頭咧，我哋嚟到今日先做啊嚇，因為上網慢慢睇資料啊嘛。原來咧係可以買嘅公交卡嘅，我哋先頭去便利店買咗一人一張。咁啊，類似等於咩咧？等於羊城通咁啦嚇，便利店又可以使錢啊，搭車又唔使炒啲銀仔啊咁咯。咁咧就張卡就空卡就10蚊，然之後再入錢落去，但係咧每入20蚊就要收5毫子嘅手續費。我睇見先係咁噶嚇。如果搞錯觀眾就話俾我聽啦嚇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去一個叫 ICC Pudu嘅地方，叫富都廣場或者商場啦嚇，嗰度食嘢嘅，咁係觀眾推薦，而且事實上咧，我哋喺社交媒體啊，包括我哋過嚟之前咧都睇過，係唔錯啊！觀眾講完之後咧，我哋啊更加確認我哋睇嘅資料係冇錯咁解嘅啫。咁但係佢咧就2點鐘收工嘅，我哋而家咧就先過咗去先。坐巴士嘅好處咧，我都講過㗎啦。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咧，我都推薦大家坐巴士嘅，因為咁樣咧先睇到個城市，而唔係話坐上部車度就掂行掂過嗰種感覺。或者開車點對點咁咯。係，我哋坐呢個又唔使抄散紙啦嘛。咁仲有咧，如果講到坐巴士嘅推薦咧，都係 Google 地圖好。但係咧講到坐地鐵嘅話咧，就高德地圖好。咁啊，所以咧嚟到呢邊玩咧，就係因為高德地圖咧，佢推薦唔到呢一個巴士線路出嚟嘅，係好複雜嘅，還不如行路。高德可能就係地鐵比較。係啦，係啦。高德地圖準度係點咧？同喺國內冇乜分別。係啊。你就落車，你就落車。地圖。係啦。個名只要係準確就得㗎啦。咁但係巴士咧，可能佢接入系統未有咁清晰啊，我唔知啊嚇。係啦，就不是太準確咯。佢要我行到好遠，坐45分鐘先係冇必要啦嚇。而家我哋過去雙子塔附近坐巴士。仲有一樣嘢可能係食嘢就 Google 好。係食嘢睇翻食嘢嗰啲時間。高德地圖咧，大部分啲餐廳講。莫講話喺呢邊，就算喺國內佢都可以坐嘅營業時間啊。但係咧Google 地圖可能會好啲喺呢方面。好多啲廣告啊。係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咧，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即係琴晚再證實過啦嚇。其實翻去個交通幾便利嘅，我哋又可以行過去柏威廉商場啊，各種都得嘅。係咪過咗盞燈咧？跟住人哋走嘅，人哋遲行，我哋又遲行咯。咁咪係咁噶啦嚇！早幾日去完雙子塔咧，就行過對面嗰條路。咁喺前邊嗰度過馬路嘅時候咧，個老婆咁啊，我哋喺度等噶啦嚇。咁咧跟住咧有位印度小哥問我哋路，個老婆話：乜我哋真係咁似本地人嘅咩？其實咧我再觀察過一輪，當地華人同我哋廣東人真係好似樣。我好多年之前咧喺屋企附近俾人問過路，咁咧嗰個人咧個樣同我哋係一模一樣㗎。但係咧，佢係講英文嘅喎，佢話佢英文又好似好奇怪口音，當時唔識啊，才疏學淺。後來咧就推測可能會係馬來西亞人，咁包括今次嚟到呢度都係睇得出有好多係本地人，但係咧同我哋個樣係幾乎冇分別嘅，即係嗰啲眼啊又係咁樣嘅眼睛啦，個鼻啊咁樣嘅鼻啦，係嘛？即係嗰啲五官嘅樣貌啊。咁但係佢哋唔係講好似我哋咁嘅粵語個咯，係啊，咁啊應該都係大馬華人，或者以前佢哋祖輩喺廣東過去，講過去應該講過嚟先啱。去坐巴士嘅路上仲遇到呢個添，上就肯定唔上啦。喺嗰度上到喎。喺嗰度上到啊？唔上，上到咁高做咩啫？係咪？去坐巴士好過咧。應該喺前邊呢個過馬路。而家咧就喺度等巴士啦，巴士站都有賣早餐，
我相信係應該唔係無牌經營嘅，冇道理嘅。Google 地圖上邊咧就查到啦。坐巴士咁我哋坐420，咁佢仲有6-7分鐘就到咯。嗱，0929到緊，咁我哋會去到呢個叫做 KL867 LRT Putu 呢度落車嘅，後邊嗰個唔到啦嚇。坐8個站，睇下坐唔坐到啦。咁如果咧一上車拍唔到卡上唔到啊，司機講佢落嚟咧，我哋就喺度打 Grab 過去，咧先至係遊玩一個城市嘅精髓。你鄉下遊客區係要去，但係咧嗱呢啲坐巴士咁先得噶嘛。而且 Google 地圖仲可以咁喎，架車喐緊睇到。高德就唔得噶啦，其實國內嗰啲都得嘅，高德地圖。因為佢定位咗你嘅。係，因為佢有授權俾到佢啊嘛。但係呢個冇俾授權高德地圖啊嘛。但係高德地圖有定位啊嘛，咪就係咁啦。佢就係定位到你嘅手機到定唔到。越等越唔對路，啱先有一架車經過，但係個司機望住我，跟住就走咗去啦。唔知係咪要揚手即停，真係唔知啊！同埋咧，呢度冇人等車，順唔過。唔好搏啦，都係打 Grab 嚇，跟住。我係嗰日等咗半個鐘。係啊，冇半個鐘，10零分鐘啫。唔係10零分鐘，但係就行過嚟呢度都成10幾分鐘。係啊。其實好傻嘅，不過唔識好正常啊！你哋嚟到廣州都係咁，就唔好笑我哋。好正常嘅，係咪啊？我去到白雲區都係咁啊！廣州白雲區冇講話廣州啊，係嘛？個公交車站咁耐都未到增城，我試過啦。咁耐都未有車嘅，頂原來唔係嗰個位，笑死啊！等 Grab 到，叫咗車，但係依家又有架巴士到咯喎，真係啊！但係你取消唔到，係咯，咁疏嘅咧嚇。啱先有架雙層巴走咗去，個司機望住我，跟住掂行掂過。嗱，睇下佢埋唔埋站啊嗱，其實應該係等呢一步嘅。如果咁耐一部巴士啊，真係坐天鐵地鐵好啲啊！係啦，我寧願喺天鐵地鐵行嗰個。佢仲照走咗去嗰邊添架車，咁應該唔係。其實就係你天鐵地鐵到唔到嘅地方，唔好鬼去。車嚟啦！咁上唔上啊？梗唔上啦！你叫咗 Grab 啦，嗱唔停噶。我哋唔係等呢部，掂行掂過咁㗎。應該係我哋嗰。可能個車站企錯咗。錯咗。有呢個可能。因為我嗰個高德地圖都話。咪唔好理佢啦嚇，有個支持就得㗎。下次等我用。徹底失敗咗啦嚇！巴士咧幾步都掂行掂過。呢個都唔準喎。Grab 咧嚟到差唔多到啦，就取消咗張單喎，幾步都取消喎，咁啊唔知點解啦。我哋而家決定慢慢行過去都冇問題。連高德都唔得喎。高德都唔準啊嘛。定位唔到嗰個步行地圖喎。行啦！我哋咧終於上到巴士啦。我哋係咁嘅 ，Grab 打唔到，咁啊翻去坐天鐵啦，係咪先？天鐵就識㗎。往天鐵嘅方向行咗幾步，就見到巴士站有個姐姐坐住喺度等，我哋啊睇見手提電話地圖，再2分鐘到，咁又等下佢咯，係咪先？又真係等到，又真係上到車。咁啊，我記得啦，上網之前睇過資料嘅，係要先預付3蚊，落車嘅時候再拍一次，咁啊扣翻啲錢，咁樣咯。地圖軟件咧就準確啦。咁啊，坐巴士環遊一個城市先至最開心噶嘛。咁同埋咧，一定要聽住有冇叫站，以及係要撳鐘咯。老婆喺度講緊，怪唔得琴日俾人問路，遊客唔識係好正常啊。係啊，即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去到新市我都可以唔識啦，白雲區，何況吉隆坡。但係咧有手提電話地圖，咁啊，但係咧要一定要容錯咯，即係唔好話大安旨意信晒佢，喺度坐2個鐘頭都冇車嚟嘅，冇咁蠢嘅嚇。得啦，我哋琴日嚟過呢度嘅，呢度有個大巴士站，對面行過嘅，呢條線路係啱㗎 ，Google 地圖啊，但係咁喎，佢前邊係寫住400㗎喎，哇，好神奇啊嚇，唔好理佢啦，唉，總唔會賣咗我去嘅。老婆睇緊行車，即係開車嗰個定位啊，醒目，我係睇巴士嘅。係揸車準，啱。
落咗車，成功落咗車，睇住人哋喺前邊落，我哋一齊落嗱，咁啊知道差唔多到就得㗎啦。喺呢度步行過去仲有6分鐘，而一路上咧都有餐廳嘅，為食街哇正喎，全部都係啲中國菜咯，啊翻嚟食中國菜啊雲吞麵嗰啲嘅，哈哈。試下都不妨嘅。不過如果你話真係嚟到呢度咧，即係食馬來菜啊、印度菜啊，真係首選咯。有個塔喺度，係咪啲？可能係啩？係咪啲？可能係。嗱咁嘅，我嘅經驗咧就係經過今次短短嘅坐巴士嘅就係，首先第一個你要睇下有冇人喺度坐等巴士先，冇咧真係唔好制。嗱你而家好準啊嘛。係啊，嗱而家無論邊個地圖都好準，嗱行緊咁樣，包括對面有咩餐廳全部都睇到晒嘅。叫基叔雲吞麵啊，應該係吧嚇？手提電話地圖係咁寫嘅。入到當地人住嘅地方，對面嗰啲屋好似海珠區嗰啲舊區咁樣嘅感覺咯。停車場喺度嘅。馬來西亞人都揸車啊嘛，有時候似咧，即係始終有人唔識路噶嘛，係啊。咁揸車嗰啲人咧，佢轉燈唔行喎，後邊車係咁撳喇叭逼佢咯，其實一樣嘅啫。呢度有個美食坊喎，富都美食坊，食街嚟噶噃嚇。喂，睇下呢度好不如油菜1蚊肉骨茶，我覺得不如行下呢度。12蚊。哦，12蚊肉骨茶，不如睇下呢度。呢個啊？睇唔睇啊？你要嗰個先啊。哦，好。邊又有茶餐廳，佢哋叫茶餐室嘅。咁啊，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就係，我都見到好多燈籠啦。12蚊肉骨茶啊。去咗嗰度先啦。雞飯大包。係啊，唔使唐人街呢度，仲有貓山王添。呢度先就係唐人街。嗯。唐人街嗰邊啊，冇幾多間鋪。係。嗱呢個啦，富都冰沙炒粿條，不過而家呢個鐘數冇早餐都正常啊，有冇咧？唔知啊，雲吞麵食飯啊，咁電飯啦，呢個唔知咩啦，板麵啦，我哋想要啲多士芥煙多士。哦，呢度仲有又係賣啲飯盒嘅，蜜雪冰城咯。不過再行少少就係我哋要揾嘅ICC 普都啊，應該係呢度啦嚇。現在有旅行社添，全部都係茶室。嗱呢度又有啦，有一種咧睇港產片啊，以前香港嗰種感覺啊，呢一帶嘅係都揾到啦，俾我嚇。就喺呢度 ICC 普都對面咧，就仲有個小學咯。啊，華小即係華文嘅小學咯，仲係冇介紹錯㗎嚇。早市啊，呢個又或者就算係隔離呢個南洋艷鳳梨酥，咦呢度冇嚟錯，呢個早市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上去係嘛？落去咩？窿捐啊揾嘢食過我哋咧，又嚟到呢度咁多人，應該冇花架啦嚇。同埋喺附近都聽到好多人講廣東話嘅，哦又有茶室啦，就慢慢睇下邊間先啦。阿榮哥，係啊，阿榮哥呢度，哦咁樣嘅。又嚟點嘢飲啦！我要一杯冰咖啡嘅，係冰嘅咖啡或奶茶。咁啊，我啊想唔要湯嘅。呢啲粉咁咪得啦，又得㗎。老鼠粉乾撈。炒嘅粉，雞絲河粉啊！啊，呢個好啊！咖喱麵嗰啲，等個女要睇。呢個好啊！海南茶，凍嘅。又或者係奶茶凍嘅，一杯冰嘅咖啡冇糖嘅，或者有糖嘅都得，就唔要檸檬茶啦。如果芥煙又或者係撈麵都得，我唔要有湯水嘅。我要奶茶。佢要奶茶就我要咖啡。哦，好熱鬧，真好熱鬧！我哋都以為自己嚟得晏咗啊！我哋咧又坐車上落過到嚟啊！其實巴士嘅好處咧就唔使行咁多。只要你識咧，其實巴士係好嘅，佢會知道架車就到噶嘛。坐地鐵行好用啊，行咗幾行到熟晒啊嗰條路。凳得唔得咧？哦，勁啊！呢個係海南茶，我嘅有2隻雞蛋浸住水，使唔使浸多陣先咧？
咁佢係咁樣就煮熟個雞蛋㗎啦，跟住咧就擺過嚟呢邊，我飲嗰杯嘢先。就撈嗰啲醬料落去撈勻嗰啲蛋咁嚟食咯，哇！好正宗啊，好地道，好彩喺沙巴學過啫。呢度我抵食落嚟。呢度性價比好似仲高啊！哇哇，係啊！海南茶我真係估㗎咋，咖啡。哇！你未飲過咁濃嘅咖啡？所有味道都係 double 啊，唔係 triple 嘅，3倍。原來係咁樣嘅。總之係3倍咯，所有嘢都係甜啊，可能係1倍啊嚇。咖啡3倍，奶2倍啊，甜1倍啦，差唔多咁上下。我形容就係、試下老婆呢杯。幾蚊雞啊！我日日都飲杯嘢。哦，呢個好，呢個奶茶我都好中意。奶茶都好啊。係奶茶都好，但係呢個最難揾到。好多係飲咖啡。奶茶咧，呢杯咧喺廣州嘅港式茶餐廳都係有嘅，但係呢杯就真冇嘅。呢杯真係好濃啊！香港嗰啲有咁濃。啲奶茶咖啡。呢個不得了。哦，溫泉蛋。溫泉蛋啊！係啊。哦，似地嗰日嗰個啦，就係用啲咁樣嘅滾水浸出嚟嘅個蛋係要，好熱啊係嘛？肯定熱啦。呢個人咧就豬肉粉咯，咧就係要現場俾錢嘅。嗱，啱找咗錢翻嚟，呢度係因為 food court 啦，每檔都唔同老闆啊嘛。嗱，找翻7蚊，即係13蚊啦，係嘛？係，跟住嚟呢個啦。跟住到嗰個啦，落啲醬汁，多啲都可以啊，我覺得。夠啦。夠啦。跟住再落啲胡椒粉。哦，跟住攪勻佢係嘛？係。我翻去都試下。翻去都可以咁樣，但係啲雞蛋你要買啲靚啲嘅先得。唔係啊，你時間。整熟啲啦，係。呢個都未耐咗，短咗啲時間。我最邊叫牛油嘅喎。牛油多。係咯。佢芥煙醬中間仲再夾一件牛油，仲要係呢種凍嘅牛油嚟㗎。哇！我先咩都唔點試下先。哇！好食啊呢個。係嘛？好正。喂，你一定要試下。冇啊，2件，一陣間叫多份咯。叫多件先得，呢個要。甜嘅。牛油味道，但係呢個咧。個麵包咧係烘到啱脆卜卜嘅。我嘅麵包原來可以整到咁好食。點啲蛋醬。哇！嗰啲芥煙醬好好食。哇！係咯。馬來西亞真係好鬼正。嗰個蛋咧，因為落咗啲豉油，有少少鹹，即係個胡椒粉啊。落咗胡椒粉冇咁腥，係咪？係啊。好好，可以再叫多一份。你想唔想食嗰個啊？都未到件牛油啊！哦，俾錢。俾錢係嘛？你俾個碟我裝住先。我呢度。How much? 11。嗱先，每一檔嚟㗎嘛，就當底咁樣嘅啦。但係點解杯嘢仲未收啊？杯嘢應該個老細呢邊㗎嘛係嘛？我唔知啊。即係佢落邊一檔嘅再嚟收錢。哇！繼續食。哇！唉，真係冇嚟錯。有冇啲蛋？欣賞下南巴。到牛油，梗係想啦，好好啊！得嚟咧又唔會係執飽你嗰種喎，嘢執飽你咁啊，唉得個睇字。佢呢個唔係啊，好似咧，真係似我哋廣府菜咁樣包成枱，然之後食唔飽嗰種感覺咯。咩儀態都唔需要啦，係嘛？你想唔想食咖喱麵啊？呢個可以再叫，試下呢個啦。蔬菜佢哋用豆嘅，即係呢個豆嚇。呢個係豬潤，呢個豬皮，板麵下邊佢哋會叫做
佢哋呢度就係要阿老闆娘咧，就同我哋落咗單之後咧，就嗌咯，嗌翻個檔啊，你要幾多號台，要乜嘢咁，跟住咧送上嚟就俾錢。咁啊呢個芥罌咧就係我哋坐咗老細呢度嘅，咁咧就最後先俾錢。呢個你睇肉咧？呢個係少少辣，哦。好辣。同埋我好中意呢種麵。好食啊！呢個咖喱麵。呢個咧反為似翻去食嗰啲，就冇咩區別。太辣啦！你嗰個。個女叫嗰個咧，就似翻去廣州食到嘅。係啊。不過佢中意冇所謂，我有件雞添。仲有件咖喱雞添，勁啊！又嚟啦呢個。咩啊？我唔食嗰件豬肉。放喺嗰度。係啊。我試下件雞。炒牙。佢好滑喎個雞。飛天嘅，好滑喎。呢個白切雞好滑喎。係啊，你真係諗唔到啊！就係白切雞嗰啲，我哋冇叫就。慢慢撻，慢慢撻。好滑啊個雞。喂，有冇芥罌醬賣㗎？有啩。呢條平又走嚟喎，真係啲地道啊！其實咧喺大概1個月之前咧，我係想諗住當時係未有咁多事啊，諗住經香港去轉泰國，平平地行下嘅。跟住咧就睇香港快運，個機票好平，但係最尾一撳掣，哇！嗰個稅好鬼貴啊！咁啊只能作罷啦嚇，因為咧都諗住過嚟馬拉呢邊噶啦，嚟呢邊咧就肯定嚟嘅。係啊，馬拉好玩喎，泰國。好玩好多。泰國而家仲衰啦，泰國比都唔去啦而家。係啊，泰國不如揸車去潮州行下好過啦，潮州汕頭中山咪要去遠啲啊嘛。飽飽幾好啊！同埋同阿老闆傾咗兩句，新會人海南茶，我理解啊，可能錯㗎嚇。類似咖啡咁，唔似美祿，美祿係朱古力啊嘛。仲有哇，廣東種9令吉一個。咖喱麵係啊，我哋之後食咖喱麵啊，係啊，仲真係冇介紹錯啊嚇，真係幾好呢個。同埋咧睇社交媒體咧，好冷清㗎。佢登咗幅圖，但係唔係咯，好明顯上到嚟。大家要知道今日係星期，今日咪星期2啊？星期3今日係。第一間已經咁啦。其實後邊嗰啲都好好，又有豆漿啦、鳳梨酥啦、大包啦、蘿蔔糕3蚊，咖喱角。超正，有遊客又有當地人，係啊，嗰啲係遊客嚟嘅，睇得出，同我哋一樣。呢邊又有food court大蝦麵、海南茶檔，呢個係乜嘢啊？蝦片。呢個大嘅。哦。我有冇得食下㗎？試食。有冇試食㗎？嗰度嗰個唔係試食。嗰個唔係試食。你老婆試過啊，實好食嘅。好食㗎。佢買咗買咗一包，攞翻去俾個侄女。有蝦味嗰隻啊！物輕情意重就係呢啲啊，貴啲都唔貴啊，22蚊一樣一包。唔係啊，同你嗰啲唔同㗎。我梗係知啦。嗰啲知啊，朱古力啊。我唔好理佢。呢度咧就係嗰啲焗麵包啊，芥罌麵包嘅嘛，多士啊咁焗啊。隔離綠色嗰個咪芥罌醬咯。咁我哋都先頭買咗一罌啊，咁啊11定12蚊咯。OK 㗎，翻去等我老婆整俾我食，真係食唔晒啊呢度。即係如果唔係為咗拍片嘅咧，重複嘅，其實可以再嚟嘅呢度。我再嚟到裏邊啊涼爽啲，不過都唔會接受唔到。最起碼我哋廣東人接受到嗰種熱，先頭係有少少熱。呢度早安茶檔，哇！鴨蛋炒粉，哇！豐城豬肉粉，可惜食唔到咁多啊。
咧係本地人嘅，咁而家11點鐘，佢哋唔使做工嘅咩？嗱，我估㗎咋，我估嘅啫，因為天氣熱咧，早起身啊，早做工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咁啊早食嘢咯，我估㗎咋嚇，呢麵咖喱麵有叉燒。先頭咧，我食嗰個白切雞，裏邊有2嚿，好滑，好好食，喺廣東省以外最好食嘅一次咯。鹽昌雞飯，呢度仲可以 touch and go 俾錢，仲有呢個添。係啊，仲有螺絲粉添，勁啊！仲有叉燒包添，全品得。做邊個？蛋撻漲晒咁好似好嘅，竹炭嘅，同埋唔係竹炭，我覺得呢個會好啲。都係要一個焦酥皮蛋酥、咖喱咖央角，咖央角一個蛋撻，係咯，好唔好啊？星期一休息2000蚊一個月。O.K. 所以你都咪話仲有公眾假期雙倍年假病假，幾好啊！咁啊，使咗10蚊不到試食。我想試下個咖喱角啫。咖央角唔係咖喱角，講錯啊！咖央定咖喱啊？咖央。試下先，咖央角焗住嘅，就唔係啱焗喺焗住喺個焗爐度。最初觀眾介紹呢度，咁啊上去 Google 地圖睇啦，我以為係嗰啲咧好靚嗰啲商場裏邊嗰種food court 嚟嘅，咁好明顯唔係啦嚇。我覺得似老婆餅喎。似老婆餅啊！係有少少似老婆餅，不過裏邊唔係老婆餅嗰啲餡料啊。表皮呢度好脆嘅。好食嘅佢係。都多人嚟食到啊！呢啲似遊客喎，我呢個帶住小朋友嘅唔似。隔離後邊有點心啊！有機會真係要再嚟先得。係啊，意猶未盡。蛋撻幾錢啊？3蚊，2蚊9，即係4蚊半一個咯。佢呢度啲嘢啊，香啊，成個呢一把。係，未有踩過雷，真係一次都冇。啱我哋食嘅。就算係島上邊嗰個啊，有觀眾啊留言咧，而家播緊嗰一集啊，佢哋都話喺島上食梗係貴㗎啦，係咪啫？翻個鎮啊嘛，我都知係嘛？下一集咪翻個鎮啦。唔係曲奇皮，係牛油皮，應該係牛油皮啊，係嘛？唔係，呢係酥皮，好鬆軟啊！個黃酒雞包又俾我老婆發現咗啊！呢個係好出名嘅。如果要食點心就係呢度啦，瓦煲手工麵不是伊麵，怡寶馳名，據說呢個都係唔錯，奈何食唔到咁多。即係呢個靚女食緊呢個啦，佢係似公仔麵咁，但係又大條啲啊，粗啲咯。眼海南茶食唔晒㗎啦，食唔晒㗎。嚟買啊，又嚟食啦！買呢個薄餅係嘛？揀咩味道啊？紫菜、芥末紫菜係嘛？好啊。都係要嗰隻花嘅魚啦。要隻辣㗎？係啊。辣紫菜定係芥末紫菜？嗰隻啦，有啲咖喱咁樣。點焗？你喺中間嗰個啊？辛辣紫菜薄餅，好嘛？用呢個 Touch and Go 俾錢，但係 e-wallet 喎，咁即是話我哋嗰個實體卡唔得？唔知啊，不過微信都冇問題嘅。點解會嚟呢度嘅？大家睇下第2嗰個啊嚇，係觀眾介紹㗎。仲要介紹埋邊一檔？榮哥海南茶咖央牛油烤麵包生熟蛋，咪就先嚟我哋做嗰個咯。好食真好食。咁啊至於其他嗰啲咧，因為有少少遠，咁啊未必啦嚇。呢個 LOT10我哋去過啦。仲係可以去 TRX Mall 呢度啦，炸年糕賣唔賣啊？夠啦係嘛？好，就係呢個啦。手工卷嘅。其實係嗰啲
中間夾芽菜、紫菜。芽菜，凍定熱㗎？凍㗎。唔知啊。即係好似壽司咁嘅嘢。呢個我哋都想行下菜市場，咁咪就喺呢度啦。琴日喺唐人街嗰邊都想揾，但係揾唔到。我今日就揾到，睇下人哋啲市場係點啊嘛。上去有好多鋪頭都裝修中喎。哦，前邊就有啲賣雜貨嘅，賣蔬菜嘅。老婆咧仲想買嗰個醬汁啊，三包醬啊，應該係咁讀啦。係海底撈嚟嘅呢邊嚟，就雜貨鋪咯。啊，椰漿。1公斤10蚊，木瓜咁奀，呢個咧就12蚊，啊呢啲貴喎，嗰啲橙都係一袋10蚊喎，咁啊貴喎呢啲。呢個係橙，5隻要10蚊，碌柚都有，哇，30蚊一粒，就係醬汁啦，老婆想買。要保唔同公司㗎，我唔同公司。3包醬。即食嘅喎嘛？係啊。即刻可以點啦，所以上到飛機。唔係有多少人？呢個乾有多少辣？隔離嗰隻冇咁辣。OK， 老闆娘好好傾，好熱情。咁咧就教我哋買邊啲醬，又買咗50蚊啦。咁啊係我哋想買嘅嘢嚟㗎嚇，就怕太多拎唔上飛機嘅嘢。今日又買到。咁如果再買埋嗰啲朱古力啊，即係手信啊，俾公司啲妹妹啊，咁咧就差唔多啦。仲要減咗佢叫女拎咪得咯，再唔係我買多個行李嚇。菜市場先感受到當地嗰啲風土人情，先由聽到嗰啲阿姨講潮州話，但係佢未必係潮汕人嚟嘅噃，算係華人啊，都要掌握幾種方言，廣府話啊、潮汕啊、福建啊、海南啊呢啲咧嚇。啱先同嗰個阿姨可能係叫送貨上去上邊啊，咁喺度講咯，咁啊 OK 咁，好好傾嘅嚇。同我哋用講到嘅廣東話、廣府話又係好標準，但係有啲用字就唔同咯。唔係，你係嗰種好親切。好親切嘅感覺，而且個樣咧，其實嗰個阿姨咧，如果唔講嘢，擺翻去廣州啲街市，其實個樣係一樣嘅。靚姐，係阿靚姐，其實可能同我差唔多大嘅啫。好啦，咁啊該買齊，我哋翻酒店定去邊好啊？拎住咁多嘢。翻酒店定點啊？翻酒店先，好唔好啊？翻酒店，如果係去超市坐低再睇下去邊個超市好過，因為而家好早啫嘛。我唔去對面做個印度廟添，黑風洞我哋都未去啊，唔去啦，大把機會，2次定3次喺馬來西亞都會黑風洞咧，就係嗰條樓梯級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，不必了。印度神廟啊，對面，冇錯。咁翻酒店擺啲嘢，我哋今日晏晝早啲出嚟，去超市購物，跟住再食多。老婆話一定要再食多一次馬來菜，印度菜就喺酒店對面咧有一個，可能聽朝再去印度菜都唔出奇，因為咧先留喺呢度咧好食歸好食，但係咧我哋好克制有經驗啦，就冇話食到好飽好死飽嗰種。而家我哋慢慢行翻去坐巴士翻酒店，翻酒店嘅路上又俾個超市吸引咗。係啊，今日全部都係購物日嚟㗎。大佬，呢啲咁大罐，呢啲攞唔翻去要雪住咯，炒嘅。你睇下1.5L，1.5升10蚊嘅，仲買蘋果，佢又買蘋果啦。嗰啲蘋果今朝夾硬逼我哋食晒。依細單貴啊！呢啲9蚊啫嘛，有一人唔買水果啦。咖啡都可以再買啲，睇情況。好多麵包賣，啲入唔到境㗎。係啊，佢話怕嗰啲果形啊嗰啲，呢啲應該唔得嘅。今晚食咯。今晚可以食啊。你想食邊個芒果？要唔要食嘅？紅色我要，一個貴嘅一個平。要紅色嘅。咁咪試下呢個啦，橫掂翻到去好少見得到。有，但係唔知。唔㗎，你睇下嗰啲糖漿咁樣擠晒出嚟。唔夠熟。唔夠熟啊！紅色嗰啲咪夠熟咯。唔夠熟唔擺得㗎。呢隻都仲青。呢隻都可以，呢隻。買一個，今晚陣間食。係，今晚等陣中午食，翻到酒店。呢個夠熟。呢個好。係。真係唔值。呢度就可能佢種唔到啊，成係點啊？係啊，你睇14蚊一公斤，1公斤10蚊一斤，我哋翻去1蚊一斤都有。係。2蚊3蚊，平時都係。都唔平。嗱，我而家講緊係對比廣州啊，譬如啲青瓜咁6.99一 kg。
呢個都仲還可以嘅啦。廣州係3蚊半一斤咯，呢個係差唔多啦。紅色嘅呢個紅色椰菜啊，咁啊隨意你咪知道3蚊一斤咯，3蚊幾咯。即食麵又想買，不過咧呢啲即係唔敢講全部啊，有不少咧喺淘寶都買得到。仲有呢個係炸雞啊，炸雞麵啊，好多唔同種類味道嘅，韓國嘅又或者有汽水咧，呢啲係差唔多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度咁圍到8蚊9蚊咁咯。有啲地方要唔想你飲咁多可樂，要收稅啊嘛。呢個咁呢度抵啊！嗱，3、400咁你圍到5蚊一支，差唔多啦。馬來西亞國民飲料啊，呢個係賣緊4蚊，平啲喎。嗰啲意麵醬，咁差唔多都係咁嘅價錢。既然都嚟到，我老婆話佢去對面啲巷睇下，同埋發現一種好得意嘅情況咧，就係佢哋嗰度咧啲長者啊，都好中意飲蜜雪冰城㗎。咁咧，因為喺廣州咧，真係年紀大啲都唔會飲嘅，都係飲喜茶啊或者諸如此類啊。呢度咧就好似我咁嘅年紀都仲會買蜜雪冰城，仲有下邊有珍珠嗰種好大杯。而家就共入呢啲巷仔度，周圍逛下睇下，因為嗰個方向咧就有地鐵站嘅，我哋等會過去嗰邊。仲喺度溜緊個女食榴蓮，不必啦吧？我經過呢度，我咪話好似以前70年代咧港產片啲香港咁嘅，唔知香港觀眾覺唔覺啦？以前咧我哋睇港產片啊。60、70年代，70年代啦，開始經濟騰飛嘅時候咧，香港嗰個樣就係咁嘅啦，嗰啲屋。咁喺邊度睇到咧？都仲唔係而家流媒體，而係以前入餅帶啊，又或者係DVD 機啊、CD 機啊嗰啲咧，咁樣睇到就係咁樣嘅格局咯。香港有個餐廳，呢個係賣雪花酥啊！食南洋風味嘅菜嘅。呢個新鮮生熟金榜蛋，正綠粟炭茶，綠粟加一個一杯嘢飲，一個好似漢堡包咁先6蚊雞。係啊，即係圍到10蚊人民幣到咯。有杯咖啡，有嘢飲，有包杯咖啡冇得20-30蚊都飲唔到嗰啲汁。飲唔到。早餐又一杯咖啡你要咁上下數嘅。一個餐已經係平過。淨係飲一杯咖啡都貴過佢成個餐啊！因為嗰個啲會唔會印刷廠咧？似係，似係。炭燒叉燒雲吞麵對面又有，好多嘢食啊！再嚟啊，下次。嗰個四川。記住呢一區，四川麵都有。咖喱辣沙。全部都係飲咖啡，坐得舒服啲嚇。不過還好，我今日又冇琴日咁熱咯。琴日就幾熱下㗎嚇。今日就舒服翻啲。聽日到3日。前邊呢啲又坐得咁舒服。呢個印度餐啊，呢度。似啊，西關。似西關感覺，差唔多。而家廣州幾多攝氏度啊？快啲查下先。總之就要着長衫長褲羽絨嗰種啊，係嘛？意思呢度唔係印度餐，呢度都係廣東菜啊，或者係啦整隻蛋咁寫中文字嘅燒鵝同叉燒添。餐專賣店對面又有。咁老婆咧，琴晚睇嗰啲視頻啊、影片啊，仲有個叫經濟餐係嘛？叫做係咪呢啲咧？唔係經濟餐咯。哦。係啊。你食唔落啦。打包一個翻嚟食。係啊，打包一個翻酒店食。過去再講。呢部車勁啊！你知唔知呢部車喺國內賣幾錢啊？60幾。今晚仲食一個。60幾萬呢部車。係啊。你都知咧。係我話佢今晚仲要。哦，我講架車啊。講啦。而且咧買得呢部車咧喺國內啊，我講佢有好短時間要報廢啦。第二咧好多地方唔行得啦。第三咧油價貴啦，買得呢部車咧都係有錢佬喺國內。廣州20攝氏度。哦，呢啲就係經濟餐係嘛？睇下都好啊。魚頭、肉呢啲雞、煎蛋。但係幾錢咧？咁樣夾嘅打包翻去嘅辣椒，款式好多，好豐富。又
又坐巴士啦，希望唔會排甩啦。哇，都開得幾快喎！